當年咧就喺城大嘅青年中心一齊做義工係相識嘅。係啊，我哋喺城寨裏面咧去服侍一啲嘅小朋友喺呢裏面識嘅。幫小朋友補習咯。第一印象都係年青人啦，想幫啲小朋友補習啊咁樣啦，做義工啊咁咯，即係都係好熱愛即係熱愛嗰個社區。咁覺得佢都係一個肯幫手嘅一個年青人咯，都 OK 嘅，做朋友冇問題嘅。前面嗰度咧有個美東村嘅，咁個美東村咧矮矮地嘅係公共屋村嚟嘅，嗰度咧就有一間麵鋪咁我哋咧就成日去嗰間麵鋪嗰度食雲吞麵嘅咁個伙計都知道，我哋入去都知道我哋食啲咩嘢㗎啦。好多時我哋就即係做完咗義工之後咧，會去嗰度食嘅，因為咧嗰陣時城寨要拆啊，咁我哋兩個都住城寨噶嘛，咁就拆嘅時候咧就即係政府咧會安置我哋啦，可以買居屋啦，咁呢個咧就最好嘅一個條件咧，令到我哋咧建立一個家庭。係啊，嗰陣時咧都諗住係做朋友嘅啫，都冇諗住結婚嘅。咁但係呢個你知買屋係香港人嘅一個心願嚟嘅唔係好多人都可以買到屋。咁可能呢個原因嘅令我哋想起買屋啊，建立一個家庭咁樣。相處咗咁多年，梗係想佢對我更加好啦，係咪啊？咁咧就佢又好緊張嘅做人，所以咧我都好想叫佢講唔好咁緊張，放鬆少少，輕鬆啲面對生活。咁一個緊張，一個 hea， 咁咪最佳拍檔咯，係咪啊？係啊，都好感謝啦！咁多年唔係一個短時間，你都對呢個屋企有負責有擔大咯咁即係我要多謝你啦。咁同埋都俾我有一個唔係好奢華嘅生活，但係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回憶咯。咁我就好多謝你，因為咧我都做嘢嘅時候咧，都成日都要出差啦。咁啊，多謝你都照顧到屋企啦，照顧到兩個女啦，亦都即係打理好頭家啦，亦都俾我翻到嚟屋企有個安樂窩啦。而家啲年輕人咧，個個都好有知識㗎啦，咁大家都好有主見嘅。咁我諗，如果大家有問題嘅時候，都可以坐低靜下諗下咯。咁同埋最緊要就係關心對方咯。咁你關心對方嘅時候，對方就感覺到你嘅愛咧，咁嗰個感情就會增長㗎啦，就會好少會講離婚呢樣嘢咯。同埋好多事情處理嘅時候咧，都係多啲包容啦，多啲聽對方啦。咁同埋即係唔同嘅意見咧，好多時都會有㗎啦。咁就唔好先定咗一定要跟我嗰套咯。咁講多啲，即係你咁樣選擇嗰個原因係點啊？又聽下對方佢選擇嘅原因係點啊？咁喺中間攞個協調嘅方案咯，係。The days would all be empty. The nights would seem so long. With you I see forever oh so clearly. We might have been in love before, but I never felt this strong. Our dreams are young.